大家好啊，欢迎嚟到我哋日更频道嘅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更新翻一啲澳门方面嘅防疫最新资讯吓。嗱，咁根据澳门日报消息啦，感染应变调中心咧就啱啱开咗个发布会啦。佢哋就话啦，睇到内地咧多个省市都有疫情，咁邻近嘅广东东莞、深圳疫情都系持续发生紧嘅。咁阳江亦都系有病例，所以澳门而家咧就未有调整通关核酸检测嘅有效期计划。亦都系会持续评估风险嘅，即系话咧，而家经陆路咧，都仲系要48小时嘅核酸嘅吓。另外啦，之前咧，坦州就有一个确诊病患出现咗啦，咁咧佢系揸住探亲证喺澳门同珠海之间走水货嘅，咁我相信大家都记得啦。咁卫生局传染病防控处处长梁耀好就话啦，咁因应翻中山坦州个案咧，澳门系有780人系需要5次嘅核酸检测嘅，咁绝大部分咧系有按时间做核酸检测，另外有少部分嘅人可能系喺内地嘅，咁澳门、珠海、中山咧亦都系3地。高度关注坦州患者感染的来源，但去到而家为止咧，3个地方仍然都仲未找到源头，暂时咧亦都冇发现更加之多的病例，疫情是冇传播开去嘅。咁希望就偶发事件啦。咁感染来源咧，主要就有3个环节啦。第一就是人，第二货物，第三环境被污染。咁现时咧都仲未找到一个证据可以证实得到佢系喺边一个位置、边一个地方嗰度惹翻嚟嘅。咁根据内地资料啦。咁坦州呢個患者感染嘅咧，就係 Omicron 嘅變異株嚟嘅。我跟住落嚟咧，就同大家睇一睇啲澳門嘅出入境數據啦。咁咧喺3月3日到3月9日啊，治安警咧就公布澳門個出入境數據。咁喺3月3日到3月9日，同前一個禮拜2月24日到3月2日比咧，澳門個出入境總數係下跌咗 17.9% 嘅。咁當中啦，旅客咧係下跌咗 43.2%， 係差不多接近有一半嘅。咁而家啦，係呢個期間咧，3到9日期間最高個嘅旅客量咧係有36,900嘅，咁呢個出入境次數啊，大家就除翻二咁樣當佢係啦。咁最少嗰日咧就得25,100人嘅啫。咁如果又係除翻開佢嘅話咧，即係話而家呢個禮拜咧平均一日咧就得個1,000多人，2萬人都唔到嘅數字啊。咁我相信咧呢一點咧，好大機會就係同而家嗰個捉水客呢一樣嘢係有關嘅，因為咧。好似你探親證嗰啲，佢計你係旅客嚟噶，亦都係多次出入境噶嘛。你上次坦州嗰、那個一日都可以有4次、5次嘅，咁如果捉得唔緊嘅話咧，分分鐘佢係一日可以走多過5次都唔一定噶。即係我講係打擊水客之前啊，咁所以個數據上邊咧係會有唔少嘅水分嘅。而今次呢個數據咧，應該係大部分係去咗一部分嘅水客數據嚟噶啦，應該係相當之準確。咁呢個咧有機會就係而家真實嚟澳門玩嘅旅客數字唔超過2萬人。就算是36,900是9号最高那一日的旅客数字，就算我们随意呢都不到2萬人，是1,000多的啫。那我当再打个字啦，给你去到2萬。其实这个数字对澳门来讲呢唔多噶，再加上啦，而家咧喺疫情方面，亦都係大陸有零星嘅確診出現啦。呢部分已經係影響到可以嚟到澳門嘅人係減少咗噶啦。另外啦，簽證方面，就算係一線城市，而家咧都係收緊到，根據江湖傳聞啦，係收緊到有啲咧係3個月先俾你嚟一次澳門，甚至係4個月。咁呢個部分呢，有錢嘅地區都已經係咁樣啦。咁大家可想而知，嚟緊澳門個旅遊業或者係賭業可以回升得到幾多呢？呢個我諗大家都應該心裏有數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呢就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如果有啲乜嘢想講嘅話呢，就記得喺下邊留個言啦噃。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